罗范话啲人惊年青人多，我惊共产党搞到要移民。梗系惊啦，最惊啲年轻人落喺佢哋手上啊，仲唔走咩？我惊啲年轻人唔睇我哋头条新闻。佢做乜窒啊窒啊？帮人睇先会窒噶嘛？睇睇啦。千呼万唤始通车，一通就变咗幽灵列车，两边交头担正，真系揾鬼买。最衰就系沪港通通车嗰日咧，居然唔俾采访嘅记者带雨遮入场。咁收遮有咩问题咧？落雨有水先开遮啊嘛，冇水干塘先收遮啊嘛，所以南水北水通通缩水咯。嗱，中央送嘅大礼变咗失礼。CY 本来话沪港通可以解决年青人就业问题，我又唔明啦，佢莫非当咗呢一个系走水货嘅政策？即係諗住叫啲年青人拖住個 keep 運啲股票上去買買。喂，想通翻車咧，就唔好叫滬港通啦，改名叫做滬港通啦。香港同烏鎮通車。烏鎮咪就係啱啱舉行呢一個世界互聯網大會嘅中國城鎮，同通車有咩關係呢？大國咧就本來上唔到 Facebook、YouTube 嘅，但係為咗開世界互聯網大會，黨說網絡要通，就真係通咗。呢幾日咧，烏鎮嘅子民都可以自由咁接觸外國勢力嘅資訊啦。哇！只要有錢，擁有網絡小秘書同埋網絡長城嘅中國，都有資格舉辦世界互聯網大會，真係財可通神啊！北韓俾得起錢，平壤都可以舉辦世界人權幸福大會啦。有五十幾日，大家都想升級，即大家唔想喺呢個情況度膠著。到底你哋係咪單純瞓喺度？個社會就為你哋而改變啦，而我哋去衝，係咪真係過分激進咧？知識對立，誰要分清黑與白，是與非之間，要一屈，誰能忘掉界限？整個運動咧，有上千上萬嘅人出嚟，係和平示威，係玻璃都冇爛過一塊。但是昨晚的衝擊事件，無論在手段或者在目的，其實都跟整個運動是沒有直接關係。不要想著一句劃清界線就可以跟這些犯罪的行為無關。這個所謂的佔領並不是他們聲稱什麼愛與和平。雖然這次的行動大家都認為手法上面或者協調上面是不盡如意的，但是政府究竟還希望將市民逼到一個怎樣的局面呢？世界已经分拆，时刻各转，沟通全已结集，阳光不拥抱那片漆黑。我哋相信昨晚冲击嘅人系同周围占领行动里边嘅人士咧系唔同嘅。有神圣便有神怪，有十恶便有十戒，不幼稚的崇拜孕育着千种生态，有纯洁亦有坏，你我已分好大，又为什么总需要分出高低，检分出胜败？但而家就是第一块玻璃，是非常非常之伤感情的。师傅，什么是暴力啊？暴力即是灰色，灰色即是暴力。咁何时是暴力？何时是灰色？商学话斋，暴力嘅嘢就好难一概而论嘅。或者同自己理念相同，打烂块玻璃都系灰色呢？咁何不用警察嘅用语呢？示威者系用咗最低嘅武力，而且冷静克制，冇伤及其他无辜嘅玻璃。
唔好，我問你，你當年大鬧天宮算唔算暴力呢？唔算啊嘛，徒兒當年都係打爛咗太上老君嘅香爐，我冇打人喎、啊。你當年冇蒙住塊面，全世界都認得出你隻馬騮啦，做得出就唔怕認係咪？徒兒亦都冇嗌人衝，但係自己唔衝，事後亦都甘願受罰被壓在五指山，我都冇話要拆咗人哋個大台啊。喂，吳翁啊，咁啊拎住把遮入去呢個大學畢業禮啊，算唔算暴力咁？絕對嘅暴力！你知唔知你咁樣破壞咗好多家長心目中夢寐以求、庄严神圣的毕业礼，应该马上将这些搞事学生注销毕业证书。但是毕业礼不是属于家长，是学生才是主角的。啊，那可不可以个毕业礼就画这个示威区和非示威区，再加设这个和谐静音区，皆大欢喜呢？再提供不同风格的校长给毕业同学选择，有和颜悦色，有夏季参拜模式，仲好似八旗子弟咁多款式。師傅，菲律賓咧將香港一啲採訪過阿基諾三世嘅記者列作不受歡迎人物，拒絕入境，算唔算暴力？絕對唔算，因為菲律賓知道咧，你哋香港人都慣咗俾自己嘅國家拒絕入境㗎啦，呢叫投其所好，入鄉隨俗啫。法庭不可以是解決政治的問題，一定要經過磋商在政治舞台解決，法院只是可以維護法律。是不是擺法庭上台？不是，這個你要問律政司司長。大家應該分清楚，就是說政治問題有法律的層面的時候，亦都應該要交回給這個法院去處理。這個其實正正就體現了我們香港是一個法治社會，所以沒有擺這個法庭上台。男人是否都一樣，不應對他全心口寄望，誰能明白內心極深處The rule of law is a vital part of our way of life. I let other people decide what impact this has on the rule of law. Whatever happens, the rule of law will always survive in Hong Kong. 仍然要說我未曾絕望，然而實在下載入情場，任何人士如果作出任何阻碍執達主任執行職務的行為，將有機會觸犯藐視法庭罪。要清除障礙物的是哪裡至哪裡，說清楚，講清楚。如果真的有人被人拉走的話，那誰來持續這個活動？他要清的話就清咯，但他政府的一日未處理到我們的問題，即是未給到真普選或者我們任何訴求的話，這裡都不會變的。我很明白、理解和尊重青年人對民主的訴求，但是他們採取的行動呢，不可以凌駕法治。人前人后，黎必清好汉，一天到黑，有过分乱想。而家你话可以担把遮啫，听日可以揸支旗咁样揈下揈下，第日就可以揸。如果你系八旗子弟，哇，我揸晒八支旗出嚟，咁点搞？我哋学生好理性，好有创意添。相信佢哋都会尊重其他人和整个的典礼的进行。悠悠长夜，月色极好看，只好再一次独舞一场。太极是有益身心的国术，不过在清场行动上耍太极并非好事，尤其是政府部門和警方，如果耍太極將清場責任交給法庭和執達利，就是不妥當。我們必須向耍太極推卸責任
和种种不妥当行为说不，推卸无理，清场有道。沪港通买股票，我不会试啦。点解要好大头虾噶？呢啲嘢我唔会买咯。有咗沪港通，买错咗 A 股又唔觉，停唔到仓点算啊？沪股通加港股通，阿爷喂饭喂到香港嘴里，用沪港通个 quota 都唔爆嘅。诶，要买港股一早买咗啦。沪港通自动沉寂。俾条生路行下得唔得？想唔睇大台嘅电视剧啫，咁都唔俾我睇到。啊！帮帮帮帮我！三 X 咧就等于九啦，咁 X 等于……啊！你真系要帮我？边个仔可以揿到第二个台嘅剧出嚟睇？你答我好唔好啊？啊！医生，医生，医生！我手机睇唔到电视啊！我系盲咗啊！等我睇睇。啊！港视网络只容纳400,000观众同时收睇，咪咁得啫！我睇到啦，哎呀，又睇唔到啦！港视一开台就搞到无线啲艺人要喺个节目度求婚，咁你话出年无线仲有咩新花款呢？唔准结婚至出年再求过咩啊？求多几次先有诚意。嗱，嗰啲咩表白啊、生仔结婚嗰啲咧，同我留翻台庆先好做啊吓。你哋有心理准备啊？个台庆 show 做咗未必有人睇噶，啲人宁愿睇港视啊。喂，但系听讲港视啲接收系窒下窒下嘅。但系要睇下港视点样窒住无线啊嘛，再睇埋嗰套选举预言剧。即系预言2017香港有一个民主派可以选到做特首。是预言就算民主派做了特首都会车毁人亡啊。其实苏局长都挺好人啊，开台都来祝贺，还说自己几部机都装了个 Apps， 都真的雪中送炭。但人家本来是可以很温暖地享受阳光的，是你用一篮子将我们送去冰天雪地挨苦啊。哎，不要这样啦，除了不让你拿免费电视牌照，其他的一切，即你想要哪一款炭即管开声。香港政府一而再再而三咁樣阻攔我哋，開開啊，停咗話唔拍喎，咁樣點啊啫？政府好嘢，好嘢啊！不過而家咁咧就咩啊，都有機會。而家都唔係咁嘅，天仲有不測風雲啊！今日唔知明日事啊，係嘛？開手的一片是茂茂出生。香港电视是永远都不会放弃。你说我会不会很开心很开心呢？我会，但我怕的，因为经历过之前那些那些阻止你，不是我求一些赚很多钱，只不过一个演员继续想演下去，可以继续拍电视拍下去，继续生活到养到家人，即是这个已经是我一个很卑微的看法。或者雨幕集我可抬头欣赏到你，或者一转脸便要失去你。我有两个 I 加两个 iPhone 同埋我做智能电视都已经搞咗 HTV 啦。你有五部机都装咗啦，其实系咪你个人觉得咧，即系香港电视系值得有一个即系免费电视牌照？你个人其实咧，我系非常之支持咧创意产业香港嘅发展嘅，咁呢个咧都向来都系政府嘅一个嘅立场嚟嘅。考虑咗一篮子嘅因素。我哋绝对系冇政治考虑。究竟香港是法律大、政策大，抑或是特首最大？我哋已经是走投无路，阻挠香港电视攞免费电视牌照咧，只系得一个人嘅阻挠啫。嗰个男子系你哋冇请啊，定还是系佢哋？我惊我你都请唔到啦，应该系嘛？情人们一呼一吸，相爱到底，结局或同样，仍然能拖紧彼此。
續牌嘅建議咧，已經係通訊事務管理局咧已經呈交咗俾行政長官同行政會議去考慮嘅。演好這一張呼吸太無常。我47歲生日搞 party，你專登揀個人嚟出世，分明就係抽水。不過唔緊要，其實大電視又好，細電視又好，最緊要就係觀眾肯睇電視啫。唔係好似阿蘇局長話，我有兩部智能電話，一部 iPad， 一部 iTV， 全部 download 曬你啲 apps 啦。但係第二朝人哋問佢，你有冇睇第一集選戰啊？佢話唔得閒睇喎。download 有鬼用咩？啊！而家有4個免費電視牌，有2個都未製作節目，梗係啦，梗係製作啲收錢嘅節目喺有線度播啦。另一個就免提電視，唔好提啦，即係你睇緊嗰個。其實而家睇電視啊，真係好老餅嘅，啲人個個喺手機睇啦、電腦睇啦。如果唔係因乜理由，我哋嘅藝員直播求婚，將終生幸福壓落去，收視都係得25點啦。唔通下次真的要直播蜜月生仔才可以衝上30點咩？家庭政治 show 去到第9講，今集我哋講的就是民意。民意經常大逆轉，面對這樣的情況，不要喐啲再同人哋割席，咁啊真係出賣戰友啦。因為我從來唔信民意，我只係信天意。因為民意可以唔理，天意先至難為啊嘛。況且民意裏面有好多調查都係咁意，其中最大部分就係無意啦。你唔發覺啲市民話我無意之間行嗰條街嗰度就俾人哋剝濕個頭啦，有啲創意啦。佢唔喺街頭噶，佢擒上獅子山度登條帆落嚟，咁咪夠煩啦。喂，有啲就好失意啦，喺條街瞓咗50幾日。喂，你而家點算啊？唉，我都諗住有啲退意啊。外賣，點講叫外賣？喂，乾炒牛耳，我嘅下角村30號啊嘛。喂，唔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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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唉。嗰日撞玻璃呢班衰仔咧，泛民唔同佢割席啊，我都要譴責佢啊！你撞玻璃啊，早啲通知我啊嘛，明知撞爛咁啊，朝頭早就唔使抹得咁乾淨啦。啊，唔知嗰玻璃咧係咪真係咁硬？呢班衰仔咧未食飯咧，撞點都撞唔爛嘅。啊，佢哋梗係睇得多，成龍啲警察故事多啊！阿成龍一撞，嗰個玻璃就碎曬，或者江湖片咧拉個玻璃樽一敲就散曬。呢啲咧就係現實生活同電影虛幻嘅唔同啦。不過嗰塊玻璃咧就唔係道具嚟嘅，貨真價實。唉，撞玻璃就唔好撞一塊啦，撞多幾塊，等我抹少啲啊嘛。啊，而家又要我掃玻璃啦，即係揾嚟做嘅真係。商學話齋啦，好難一概而論嘅暴力嘅嘢，或者咧同自己理念出嚟。示威者用咗最低嘅武力，而且冷靜克制，冇傷到其他無辜嘅玻璃。唔好我當我問你，你啲玻璃都你要隔咁遠嘅，出嚟諗住俾個 punch 掟出嚟啊嘛。添，全世界都認到你啲馬騮啦，做得出就唔怕認啊，係咪？咁樣算唔算掠咗咧？冇啊。边有女啫？系咁噶嘛？原来因为菲律宾咧，知道你哋香港人都惯咗俾自己嘅国家拒绝入境噶啦，呢叫做投其所好，入乡随俗咯。美高度得唔得啊？美高嚟啊，得唔得？原来因为菲律宾知道你哋香港人都惯咗俾自己嘅国家拒绝入境噶啦，呢叫做投其所好，入乡随俗啫。几好啊，咁样完。不如都幾好，唔多有事㗎。